喂，早晨。喂，點啊？咁急去邊啊？揾踢波，踢波。去踢波，踢 formation 咯喎。係啊，老師過嚟嘅咯喂。你唔好同佢講，知唔知啊？係。喂，我做咩啊你？我老師啊。邊個啊 ？A 波個星仔啊。唔係我咩？喺呢度讀咗三年書，到而家都係覺得好唔科學嘅。但係到離開學校，俾學生自由發揮嘅校風。哦，喂，小心啲啦。呢个是阿祥，佢啊，应该唔知佢想同赖屎嗰单嘢啊。撞到我波又唔讲对唔住，冇家教。喂，子乐，起身啦，等紧你一波啊，快啦。Sammy 啊，我老死嚟噶，系外边好多人想喐佢好耐咯。喂 ，Sammy， 仲抌嘢食落地下？赵颖好惨噶，成日都俾屋企人逼佢温书，性格咧，平心而论系似女人嘅。不明心而論呢都似女人嘢。喂，嚟啊，開波！朗仔簡直就是華人精神輸波打人的典範啦！喂，黐線啊，亂咁撞人摳喎！喂，仲走啊你？係，份人係火爆啲。咩事都留你和事，但佢做嘢认真嘅，仲好关嘢啫。上帝之手，欧阳信韩柱珠讲埋晒奇怪嘅，佢一冇嘢做事不行，就去偷走其他人噶。性格又风趣，大难都抽唔埋嘅人，机缘加之下，我同我家人都好变，最唔开心。仲怕喂佢啊！喂，冻住，冻住，喂，死咗！二一，大姐大姐，我嚟啦！三二一，我。如果呢种交下交下的生活可以继续下去就好了。好像一个人踢波
都好慘。是啊，你啊。老板娘。乜嘢？喺度谂紧郑 Sir 今日讲嘅嘢。究竟为什么我要每天七点钟起身去上学，然后走去补习，就去温书，去预备考试，到底是为了什么呢？好像由头到尾其实都是因为老豆逼我要考得好，所以我才更俾心机去读书。学霸都有迷失的时候，你就学霸啦。我都不知道为什么自己要这么努力，考头十又怎样，老豆开心又怎样，我都不知道自己要什么。是啊，那平时上学开心吗？我都不知道。喂，想现在衣服这么认真，你不开心啊？不要想啦。好认真，又真的不是很有方向。其实这个时候个个都没有方向的啦，日子咪又是要这样过，咪歇下歇下有一天咯。喂，先七咯，走啦要。好快好快！我次次最慢都系你嘅。喂，大佬食咁快，收不良啦、啊！哇，使唔使食八个字啊？只睇几点吓、啊？有八个字啊，想要六个字多啲先数学噶，系啊？喂，得啦，答啦，行啦。唔系，下次咧，不如试下插位喉管啲嘢食入个肚度，咪快啲咯。咁变灌肠咯，行啦。如果这种hea hea的生活可以继续下去就好了。生活可以繼續下去就好了。
喂，遲到。冇，我收皮喎。點呀？喂，好悶啊，出唔出嚟踢波啊？仲要驚鬼咩？同佢講你翻嚟攞碌屎咪得咯。啊，好啦，你冇放我飛機啊？唉，係咁啦。仲去边啊？翻学校啊！翻学校唔系停咗课嘞咩？老师话有功课攞，等饭我食食埋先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搞掂啦。系嘛？拜拜拜拜。好啦，自己自顾自己。喂，同學，你咩機構啊？做咩又翻嚟啊？翻嚟攞碌屎啊！攞碌屎，學校而家冇老師喎，冇碌屎攞啊！而家學校唔開啊，停課啊！走啦，走啦！而家唔放得你哋入去啊！哇，咁俾人睇啊！點算啊？唉，我唔理你啊！我做嘢啊，你快走啊！可以點啊？點啊？一係去對面麥當勞坐陣先咯。點啊？唉，行啦行啦，唉，唔好理啦。行啦行啦。Normal temperature. 真係得菌喎，唔安心啫。如果唔係話出嚟演歌，屋企唔充劇啦。你首先清唔曬，咪仲危險咩？我仲要上屋企人啊！你要唔要啊？喂，噴乜鬼啊？食啦！喂，咁依家點啊？做乜下場啊？搭翻歸線嘅。喂，你有冇咁想翻屋企啊？我知有個場冇咩人嘅，去唔去啊？誒唔係啊，你帶我嚇。嚟啊，去啊！喂，你確定有場踢？有啦，你睇下，冇人啫。點啊？得啩。可以打爆你嘅。啊！知啊！
仲幾大啊？鎖咗啲嚟。喂，封個牆喎，點搞啊？冇底㗎喎，點部署啊？林子龍屋企咯。因為散了喎，咁咪又咁啦，因為歸家大幾錢咯。唉，走啦，走啦，哦，係咯，冇計啊。喂喂，人齐了吗？各位同学，今天我们来播一场篮球比赛 NBA。喂，煮咗饭喎，出唔出嚟食饭啊？上堂啊，阵先啦。咁我摆喺个镬度啦，一阵间上完堂出嚟食啦。得得得。
交通消息直击报道，run！红隧九龙入口挤塞，龙尾去到香港科技大学。东区走廊桥面出现裂痕，快线封闭。观塘绕道有轮椅冲入路面，全线封闭。龙尾去到丽港城廿五座。以下系一节最新消息，而家交翻俾新闻部。教育局局长杨润雄在抗疫记者会上公布，小学最早会在4月19号或者最迟5月3号分阶段复课。Yes! 中学就会在5月3号分阶段复课，最迟5月10号。冇见喎，喂，煲咁多嘢，唉，你矮咗啫，真系啊，你中意啦，喂，你而家队长喎，把炮啦，你中意点啊点啦，喂，队长，你想练波练成点啊？几时踢世界杯啊？做乜嘢？喂，队长大佬，你参加揾咗 sponsor 未啊？我点啊 ，Winman 大佬，出个 D 打嚟听下。系啊系啊，出饼定帮你。喂，大家留意下。靓仔，饮乜水啊？喂，咁都唔认得林村喎，乜料啊你？以前演过吓，仲扮嘢？喂 ，Sammy， 喂 ，MP 咗咁多你？转个碌啫，吓、啊，唔使食饭啊？系，食啦，行啦，快啲行啦，行啦，行話咧，即係你冇見啦，都你哋有咩？我啊，我想
出面玩多咗，認識多咗人，話便宜咗咯。我就教唔自己出面波嘅啫。我就冇咩特別嘅，最近升咗職咗 Wing Band 團長咯。咁你哋咧？係，你掛住傾兩飛。咁志榮咧？志榮。志榮喂一點七啦喂，直接俾錢啦喂，得，好快好快。哇，不如就算啦嘛。你等埋啦，唔爭咁多啫。哇，出面條街咁熱，一又要跑，身水身汗，不嬲都係咁跑㗎啦。喺條街跑成個白痴就係咁，你跑啊！喂，大佬，而家等多幾分鐘咪好嘥時間啦！喂，唔好嗌交，搶食快啲先啦！好嘅，唔該曬，拜拜。喂，走未啊？可以攞 pod 啊？先不如。我飽了，不如行啦。好走啊你！系啊 ，Sammy 咧？佢應該走咗啦，我見一波就見咗佢。哦，冇事咯，你踢波？我唔啦，唔好想踢。點解唔踢嘅？咩事啊？你覺唔覺得好奇怪咁？大家之間好似有啲嘢隔住咗咁。有咩？我唔知嘅。有啊。最近大家話睇似嚟似咁，各有各做嘢，然之後甚至為啲雞毛蒜皮喺度鬧交，而其他有事不關己，喺度鬧旁觀咁。好似點講咧？大家好似已經漸行漸遠，不過距離變到好遠咁咯。算啦，我唔講住啦，我先黐住你，拜。
喂，喂，得你一個嘅，咁少人做。係啊，照去温書。阿長一放學又去 fit 嘢，阿 A 又啱幫手，星期一放學走咗啦，得翻三個啦。咁仲踢唔踢啊？要踢咯，行下嗰邊有師弟，揾師弟踢咯，嚇、啊？啊，多幾打機啊！好啦，一人我捉埋 Sammy 過嚟啦。Sammy， 得閒咩女？嗱，打得嘅，應該嚟啩。揾到佢俾錢先算啦。喂，做乜事啊？喂，吓，而家落嚟草场？吓，但我有嘢做喎，而家走咯喎。吓，唔落得唔得啊？吓，咁啊？咁我落嚟一阵咯，一阵咯。吓，得啦得啦，而家落嚟啦，系咪啊？喂，揾你好耐喎，咁急乜嘢啊？冇，健方飛嚟都冇踢過波，咪做運動咯。但冇帶衫冇帶鞋喎，點踢啊？驚鬼咩？除鞋踢咯，以前都係咁噶。我哋下午冇做，啲蛇蟲鼠蟻成日躝過，好想踢。咁一係著皮鞋踢咯，都得嘅啫。玩踢翻兩個包喎。咁。同埋我約咗人啊，不如下次再踢啦。咁好啊。我走啦。拜拜。
想寶藏咯。你哋今日第一日補啊？係啊，同班 friend 一齊補啊。哦，咁三面口嘅，叫咩名啊你？班 friend 都叫我朗仔咯。咁但係我又未係你個 friend， 叫你咩好啊？你咪繼續嘻嘻聲咁叫我咯。嗯。咁你叫咩名啊？你咪估下咯，估中有獎啦。我覺得你咁可愛咁。應該都是叫 How Kitty。 是啊是啊是啊，第一堂啫，唔使喺我面前 flirt 女嘅，專心啲聽書啦，你要考五星星啊。咁我哋今堂要教嘅就係咁多啦，咁跟住翻去温多啲書 ，OK， 將今日教過嘅所有知識啦、考試技巧都温一次 ，OK， 咁啊記住翻去做翻每個月都會派嘅 mod 啦，好唔好？咁啊今堂係咁多，下個禮拜再見啊！去嗰邊要讀幾耐？唔知噶，應該都係 grade 咧，文姐得噶啦，冇書冇樓會翻嚟睇你嘅。我話時話 ，Sammy 好似真係過分啫，仲加又唔同，唔知又佢邊啲過分咧？算啦，都如果啊，唉，過到去記住保重啦，唔行就飛山下我哋啦，得噶啦，你都保重啊，唉，大家咁話得噶啦，送到呢就得噶啦，如果唔係啊，俾人第三級罰款啊嚇。唉，識就咪得咯。根据机管局条例，在机场范围内未经许可进行拍摄，属于违法，违者可处第三级罚款。唉，咁我走多个。讲真，走你都唔止一个啦。咁又唔系咁计嘅。喂，有冇人食饭啊？你今晚唔使陪女朋友咩？仔同女都一樣咁重要啫。嚟啊！你哋點啊？我點啊？我冇所謂喎。你哋點啊？咁跟大隊咯。我今晚可以唔夜住啊。行咯，去食咯。去。
我係話事話，點解 Sammy 同少陽冇嚟嘅 ？Sammy 都好耐冇同我吹過水，但唔中連學都唔翻，好似話自就 Sammy。少陽條友，我覺得好似温書出街啦，使唔使啊？最後一次都唔出嚟喎。唔使啦，有咩定啊嘛？其實忙着比賽同埋得閒啲咯。哦，咁我冇嘢做嘅。你唔係玩卡數咩？卡數啲垃圾嘢，邊個過嚟啊？喂，林子亮，食唔食嘢啊？唔啦，我自己食算啦。一齐啦，成班人先开心噶嘛。人生冇句啊，而家我哋几个出嚟食饭，同搭台咩分别啫？出嚟食饭，大家唔倾偈，咁食嚟仲有咩意思啫？咁既然大家唔倾偈咯，不如自己食算啦。你幾有食得開心啲啊？俾翻個波嚟，唔該。3、2、1，喂，真唔錯吧？佢應該花到。哇，咁不如走先啦，哇。同埋我約咗人啊，不如下次再睇啦。
哇，條友搞咩啊？我係即係今日食飯。唔啦，對波散咗啦。唔定嘅啦，爭咁個一齊啦。哇！都唔踢啦。你點踢啊？算啦，我哋唔理你啦。係啊，等啦。翻嚟啊！系啊，食咗饭噶咯，食先。好啊好。买吉他。系啊，几钱啊？买咁上下。食先啦，毕咗噶咯。
原来 JD 去武当探干，穿埋裤浪，沿途沙烟也到饱，小肠里闹。喂，差唔多啦。诶，逐几晚都系你自己一个嚟嘅，冇人陪你夹咩？自己一個嚟 band 房啊？呢度可能有 feel 啲啩？咁嘅一班人夾先至有 feel 噶啦，係嘛？喂，大佬，我出嚟又唔啱 key 又唔啱通，咁出嚟拍把鬼咩？喂，聽邊個？冇所謂。你說之後會找我啊？佢啲歌詞咧又唔啱音，嗰個主唱又唔話唱得特別好聽喎。但係啲歌咧，而家偏偏咧好多後生中意。其實好唔好聽咧，一睇點睇嘅啫。嗱，你絕對有權選擇聽你中意嘅歌嘅。咁但係既然有啲新嘅歌，咁點解唔試下啲新口味啊？咁啦。快清場啊！睇下吉他爛曬 ，give me 翻我記得。我竟也不再問一句，呼呼呼呼，呼呼呼呼，像風一樣的年歲，呼呼呼。会带锁匙啊？系啊系啊。咦，近排唔见你班 friend 上嚟嘅？
點啊？同班 friend 嘈交啊？點解啲人可以變得咁快嘅？一遊戲完咧，轉個頭俾第二個人，咁仲點信佢哋啊？點維係呢段關係？我唔知啊。咁人點都會變嘅，你細個就好黐家啦。嚇！你都好耐冇同我一齊食過飯啦，日子咪又咁樣過，你都唔會好似以前咁咁黐我噶啦。但係起碼你有起事上嚟，屋企眼燈都會為你而著嘅，知唔知？咁應該好好噶啦。咁你諗住點同班 friend 一齊過啊？我唔知啊。就同你夾硬嚟，姐又唔開心。但係你都知我好重視佢哋嘅喎。唔係呢班啊嘛。咁你都要習慣下噶，第時出到街見到面冇嘢講，都仲可以點下頭噶嘛。如果一早没有当好知己，如果天公早未勤力地献计，如若约会那天有像预期拖神你，如果他出现了我好危险啊，能早进特技，能跟他上阵，我割只先啊，我今天多次啊，在暗中仰慕你，只想去为你完成时光机器，人人能超越时间生死，子弹铺满地，为求情敌撤离，部署战争，奋勇地寻找转机。天天公开捍卫你，不再逃避，样样事也经由我亲身处理。被动没有机，自信再小都紧抱实你。如果不执着暗恋多么好，如果当初望见情敌便愤怒，如若智力够高，徒自用事。如果枪先是爱，算数算数，怀恨没味道，时光机开始倒数。我想好好改过，直接跟你上诉，只想去为你完成时光机器，人人能超越时间生死，子弹铺满地，为求情敌撤离，部署战争，奋勇地寻找转机，天天公开捍卫你，不再逃避，样样事也经由我亲身处理。被动没有机，自信再小都紧抱实你。张博，系啊，人哋嗰啲系咯。
当天不甘都独身你，只去逃避。旧日独有情分都失之交臂。我有地妄想做个机器重遇你。没法改写既定结尾，就期待下世纪。